友，你哋好，大家好，又係我哋人民主場嘅時間。係你好啊！喂，我哋今日都仍然俾隻狗好似咬住唔放咁喎，今日都好運貨喎。隻狗啊，梗係咬住唔放啦。隻小犬啫喎，唔係巨犬喎。唉，真係哇！今日直情惡犬啊，係11:40係嘛？朝早先至11:40係落個8號。但係你一早講咗嘅，講講明冇政府。係就有人會2個鐘頭前就預備翻工啊咁樣。我都明知佢11點幾，咁我都早啲開車，因為驚塞車。哦，咁一定啦。所以一樣如果自己開車就好啲，因為好多你都驚塞車㗎，係啊，你都驚塞車㗎。咁係，咁啊都係要早啲嚇。反正你都要諗住出嚟嘅，咁你一係就早啲，一係就晏啲。咁你搭正12:40，如果個個都同一時間扮出嚟喎，哇！今日就其實都好多媽媽聲㗎啦，咁呢個情況都係嘛，因為嗰個翻工都媽媽聲啊！真係咩？我又唔覺得，因為但係好過琴日咯。唔係啊，因為如果而家佢根本一朝早7點幾8點已經講到明11:40會掛，其實就有啲人會早啲翻工啊，即係盡做㗎啦。呢個我諗作為政府都係即係天文台啦，都係原理上都等你哋自己去安排，即係等於話以前咧，咪話喂投票啊，比例代表制，你唔使做咁多乜嘢㗎，咩黃金咩隊唔使，啲市民係好叻㗎，佢自己識配票一樣㗎啫。咁你翻工你話咗俾人聽幾時？即係嗰個水會流去邊啲位，佢哋而家會係啦，即係每一個市民都有佢用佢嘅智慧嚟自己去睇下點樣去翻工咧，令到即係咁變咗今日嗱，如果今朝早啊，因為你咁早講定咧，就大家有心理準備，咁聰明嘅市民就應該各自都諗辦法。咁其實似乎今朝早嗱翻工，我覺得就唔大問題。最大問題就似乎喺機場喎，交通嚟講。你講係琴晚係嘛？係啊。係啊，嗱唔止添啊！我哋未講機場之前咧。機場就因為即係有報道啦。係啦，咁你呢個又有啲戇居嘅，你機管局咧就明知道掛咗9號風球之後咧，仲有幾多飛機會嚟到，你完全係掌握到數字啦。係啊，冇錯。咁但係問題你9號風球冇攞，你就 cut 咗個機鐵喎。係。咁你巴士又 cut 埋喎。嗱。咁你點咧？你想點㗎？好啦，我哋。我哋唔講機場嗰嚿嘢住，我哋講咧就話9號風球之後咧，鐵路啊同埋巴士啦，嗰個突然停駛啊，佢好似話頭先嗰個機鐵啊、地鐵就全部啲有架空電纜嗰啲啊，全部要停駛。係啦，嗱巴士就慢啲咯，渡輪啊嗰啲基本上都一早都收細咗㗎啦，100號已經收少咗個服務。但係問題好啦，如果你話按本子辦事，9號風球咧就所有架空鐵路一定要停。嗱，咁機鐵就好麻煩喎，因為真係好多係架空電纜。係啊，冇錯。咁但係你而家琴晚個 case 咧就係你9號風球，你就 cut 機鐵，咁巴士又冇晒啦，咁你點咧？咁你 call 的士只能夠由機管局咧，嗱我幫晒手㗎啦，我幫晒 call 晒咁多的士台㗎啦，但係1個鐘頭得嗰30-40架車入到去。嗱，去到呢度我哋講。係啊，咁啊，琴日搞到好混亂啦，你有啲乘客就喺機場滯留咗。大家唔好怪的士點解會咁樣嗱，如果你屋企人係揸的士嘅。係咪先？我就冇嘅。啱唔啱先？唔係啊！你會點樣睇？喂，係咪安全緊要？要我理解，好似話8號風球或以上，好似係啦，保險啊嘛，嗰度啊嘛，係啊。咁你叫啲咁即係簡單啲講啲的士，即係如果我要出嚟做生意，某程度即係揾命搏嘅喎，係嘛？咁所以你唔好怪喎。如果我尤其而家大家都知啦，嗰啲的士司機又好，車主即係揸車嗰啲啦，喂。100年幾喎好多，都唔止100年幾啊！同埋嗱，譬如琴日咁嗱，琴日嗰個風都嗱埋到嚟嘅時候咧，都好犀利啦，又都黑雨咗好多個鐘頭啦。你記唔記得啊？上次黑雨，喂，你農場度浸晒，啲的士係死晒火㗎喎。嗱，好老實，如果我係的士司機，我喺咁嘅情況嚟接你，如果架車跪低咗，舉個例，邊個負責？喂，嗱，邊個都係錢財啫喎。係咪啊？錢財都係啊！嗱，當然生命更加緊要啦。但係錢財都係舉個例，譬如有啲的士可能要你加100、加200咁先算。喂，如果我架的士真係黑雨冇咁嘅險，貴咗
嗰啲整車費邊個俾啊？因為保險係唔會俾嘅喎。唔係慢慢聲係過10萬添啊，因為泥水嚟㗎嘛，鹹水嚟㗎嘛。咁我賺你100幾十，吧如果我唔見10萬8萬而保險係唔會賠嘅，咁我點解要搏嗰100幾十啊？除非就係話，喂，香港真係個生活指數咧，生活逼人到冇飯食嘅，冇飯開嘅，焗住要啦，咁樣先至會搏嘅啫喎。咁嗱。基於咁嘅狀況，你估有邊個有錢唔想賺咩？咁所以你基於咁嘅狀況，你琴晚喂你1個鐘頭得緊幾十架的士，喂，仲有好多的士啦。喂，我係的士，即係如果我唔係等開飯，我都唔開工啦。正如之我咁你又唔好鬧喎，喂，咁你又唔好，喂，啲的士司機唔啱啊，你唔接人哋冇得答，你唔鬧的士佬嘅喎。冇錯，嗱，頭先我都咁講，即係如果你係屋企人。你丈夫好，你爸爸好，呢個時候你會唔會勸佢唔好開工咧？係啊，冇錯啊，冇開工你勸你唔好啦，同埋喂你唔好傻啦，你仲要就算你接多幾轉，一轉多100幾十，即係當你啦。你揾多3兩千又點咧？係咪啊？係啦，咁但係問題嗱，第一生命有危險啦，第二你架車如果有乜損傷，有乜意外，喂，保險唔賠嘅喎，得不償失喎。係咯。咁點解要做咧？嗱，但係如果個個唔做，好啦，點咧？咁啊點咧？大家行翻屋企咯。嗱，好啦，其實咧，我哋翻去基本嗰度，我哋去考慮下呢個問題先啦。我哋以前成日都講咧，一啲制度或者係一啲規定咧係死嘅。規矩梗係死啦，係咪啊？當然。咁嗱，你而家講我哋講翻嗰個情況點係咩先？就係話嗱，琴日呢一個風，呢個小犬呢個風啊嚇，佢嚟嘅時候咧。其實唔係好轟轟烈烈啊大鑼大鼓咁樣嘅喎，佢直情係好多專家天文台自己都講咧，就話因為香港咧係有嗰個季候風喺度啊，係嚇，咁啊應該正常咧就係會大家抵消會減弱會點樣，同埋佢亦都個風眼亦都唔係大嘅。好啦，喺呢度先。佢唔係大，但係問題係咁嗱，佢個風眼唔大，但係好緊密。係。咁但係如果個風眼唔大而好緊密，而個風眼接近嘅話咧，啲風力仲強啲嘅。冇錯。咁所以就即係有着有唔着。嗱，好啦，有呢個情況出現啦，咁可能咧就某一啲人咧嗰個警戒心都低咗啲啦，少少啦。其實我係覺得天文台咧，即係預先講咗呢樣嘢，等啲人警戒心低咗，反而奶奶地嘢喎。好啦，嗱，我哋又實際上佢又唔係真係減弱得好犀利。開頭講到話，喂，唔係減弱添啊，個減弱話嚟到咧，哇，可以我講早幾日啊，係輸到啲市民咧話，喂，嚟到係熱帶低壓嚟嘅啫，埋到嚟冇料到㗎啦，因為減弱咗抵消咗，原來唔係，咁啊死啦！咁你即係話幾日前你某程度流料嚟嘅。嗱，我明白佢唔係想誤導你，而實際上係同你估計有出入，而因為大家接收咗你呢個資訊而錯誤估計咗某啲嘢，即係等於你話喂嗰個風咧就好大件事㗎，喂咁我都唔上深圳啦，喂但係唔係喎，禮拜5、禮拜6打風都低壓槽嚟咋，咪照上深圳，喂。唔係淨係機場啊，蓮塘口岸截的士又係咁啊，好啦，又係截期3個4個鐘頭冇車到啊，你 call 都冇人肯去啊。好啦，嗱，我哋又翻去頭先我哋講話之前嘅嘢啦。咁嗱我好相信咧有啲守則嘅，一定係即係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遇到乜嘢咩幾號風球嘅時候，你應該點樣處理？嗱，大家諗翻轉頭，小犬咧就喺台灣呢邊咁樣沿岸過嚟嘅，基本係嘛？一路咁樣喺一個海邊咁一路過嚟啦，咁啊一路向住珠江口一路咁樣，啱唔啱啊？好啦，嗱點解個機場會咁多？今次嗰個問題會咁樣出現？首先咧就亦都可能佢嗰個中心風力啊諸如此類唔係咁強烈嘅時候咧，飛機咧就喺佢個尾嗰度落嚟。哦，咁唔係，佢中心嗱又掉翻轉，佢係中心風力係幾強嘅。不過因為個風眼緊密，所以其實個影響個範圍相對細一啲。OK，嚇應該咁講。啱啦，即係基本上咧，航空公司個安排咧就係話佢追住個風唔會走咁突然間亞包聽㗎嘛。咁佢跟住咧咁又咁樣嚟香港咯。咁你個風啱啱過咗幾十嘅時候，咁佢咪喺晒嗰邊嗰啲飛機咪全部落得咯。咁佢都係盡力而為啫。係啊，咁係啊，佢咪點算啊？如果佢唔盡力而為嘅話，咪停晒佢咯，好安全啦。咁你唯有
咁嗰啲乘客就唔係滯留喺香港機場㗎咯，佢滯留晒喺其他機場嗰度，一樣係出事嘅啫。咁好啦，即係話呢個情況可能嗰個守則度冇講啦。點解？喂，我預打風嚇，起碼有一半唔飛過嚟啦，係嘛？但係原來而家唔係。全部都嚟晒，但係當晚機管局係完全掌握到個數字㗎。係咯。有幾多飛機將會嚟到？哦，9號風球你預咗9號風球之後，佢起得佢都話俾你聽，我嚟㗎啦。同埋佢唔係15分鐘前話俾你聽，我會嚟啊！喂，我嚟啦！可能2-3個鐘已經話俾你聽。或者你嗰啲遠航機可能10幾個鐘頭已經飛緊嚟，喂，飛緊嚟你都要揾地方降落㗎，都嚟緊。你完全係掌握到個數字，究竟嗰晚會有幾多乘客會嚟到嗰個香港機場？其實你完全有數字㗎噃。嗱，好啦。我又再講翻啲守則啊，呢啲制度嗰個問題先。嗱，我以前咧，我哋喺政府做咧就係咁樣嘅。嗱，無論呢一個守則咧10年、18年㗎啦已經，到我做阿頭，或者阿姨話俾我聽，喂，唔掂喎，有啲嘢要跟住個要改㗎咯噃。嗱，好多時一定有㗎啦，大家想象下。咁好啦，基本上咧，我哋嗰陣時遇到嘅官咧。佢哋喺呢個位咧係2年嘅啫。嗯，無論你係 A.O. 好，你係新調嚟嘅處長好，明我意思嘛？係嘛？2年3年。因為佢要通識啊嘛，因為所有個部門都去，佢就唔會冇錯啦。嗱，我要跳啊嘛。A.O. 唔過堂我就唔肥噶嘛。同埋你個部門做完做罷啦，咁嗱，即係點都好啦。到最後，我舉個例到最後有個跑出嚟做政務司司長。咁佢嘅資歷咧就係我個部門我都識晒㗎，咁我先有資格做政務司司長㗎。冇錯啦，即係英國當時政府就係個訓練就係咁樣嘅。我哋即係我其實就即係井底蛙啦，我成日講就係話，其實我哋警察部以前都係咁樣嘅。你要去嗰不同嘅環頭啊，要點樣去碌啊，點樣食蜂王漿啊，係咪咁啊？好啦，嗱我又講翻啦，2年3年我呢個部呢個位，喂你唔好搞我啊！你唔好搞我啊！同埋而家未 high 啊！同埋警察更加添啦，你唔可以喺個警察留喺同一區太耐，到你中個勢力啊嘛，好似4大探長咩都啦。我就係話，如果有嘢我覺得有問題，或者我下邊覺得有問題咧，我都話喂未 high 喎，唔好搞啊！你留翻下手搞啦。冇錯。就係咁啊！官場就係咁啊！我可以話俾你聽啊。正常嘅。係啊，嗱喂，我唔搞就冇嘢。唔想某啲人嗰個勢力根深蒂固又好，咩都好。即係話咁又好又唔好啦。呢個又即係我見到有問題，我唔去改嘅話，喂即係冇發生事就冇問題啦。喂，咁我安安樂樂我任務下嘅事啊，你唔好搞啊！嗱就係咁啊！嗱，政府就係咁樣啊！有好有唔好嘅，呢個都係。係啦，咁嗱，因為如果我一上去搞咧，可能搞到好多嘢出嚟，同埋你搞嗰件事出嚟，你係咪你任內裏邊完成到先？係啦，冇錯啦。如果你個任務做得完成得到嘅話，咁啊不妨做啊，因為下一個咪插你咯，係嘛？我下一個插你好，或者讚你咧，或者你攞成績咧，你唔出去。嗱，你唔做一定唔會錯。但係如果你想搏，我想做一啲成績出嚟，喂，我第2日升官我又好啲喎，咁你咪去做咯，係嘛？咁我哋講翻轉頭。但係如果個個都驚唔犯錯唔做，喂，咁啊個個都庸官嚟㗎啫喎，又唔得嘅。基本上我又講翻轉頭啦，就係話嗱，而家我哋遇到個咩問題啦？你話我哋呢一鋪係咪需要佢哋幾大部門再坐低去諗一個解決方法？再遇到呢個情況嘅時候要點做？其實其實我又覺得呢件事係唔係咁複雜嘅喎。咁你喺個守則裏邊去係可以有走盞，就係因為你其他鐵路真係嗱，其他鐵路我同意嘅，即係為9號風球咧，逢係架空電纜就停咗佢啦，咪真係有危險，明白嘅。咁但係機場係一個特別嘅環境裏邊，你冇咗機鐵嘅話，又真係有啲問題喎。最慘係喂，你國際城市喎，你要需要顧及個國際形象嘅喎。喂，所有遊客嚟到香港，你一掛風要喺個機場拗8個鐘、10個鐘，冇車搭，喂，咁點啊？喂，講到好巴閉啊！地鐵站都話有水有餅乾食㗎。咁你有乜用啫？咁我寧願我返酒店食餅乾都唔寧願俾餅乾我啦，我出唔到去啊嘛。
咁嗱好但問題彩你個即係你嗰個安排做得咁混亂，係咪真係應該要諗？冇錯啦，都唔諗唔得嘅根本。係啊，唔諗。咁嗱我哋即係成日講啦，就話我哋成日發掘咗啲問題出嚟咧，嗱好多即係因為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即係譬如你因應當時嘅環境去評估下，喂加多10班8班機鐵。其實已經疏導咗好多㗎咯。冇錯。其實嗱，今朝早聽講咧就話儲咗6個鐘、8個鐘，跟住咧就開翻10班8班就已經清晒啲人㗎咯。嗱，我頭先講到個問題咧就係話，你靠的士係唔可靠嘅。我哋成日講話我哋嘅同行啊，成日識撩個倉出嚟，撩大佢，但係咧就冇建議嘅。嗱，頭先阿堅哥講到個問題啦。嗱，我哋個建議咧就係話，喂，你可唔可以諗一諗個機鐵開多幾班先啊？係咯，你疏導咁一啲客先，或者簡單啲嗱的士你就未必得嘅。機管局係咪可以同九巴又好，或者客運巴士又好，租一啲接駁巴士？喂，你都好過，因為嗱你架空電纜你行唔到，明白嘅。但係如果個環境係巴士勉強行，巴士行到嘅話，係咪可以安排巴士咧？嗱，咁你的士你又冇從來唔覺得？你係怪責，你從來冇覺得的士危險喎，你係覺得的士太少啫喎，啲人唔肯入嚟啊的士，哇你的士唔入嚟啊，我安排咗，佢從來冇諗過的士有危險㗎喎，咁點解你唔可你自己安排一啲巴士去做一啲接駁？如果你機鐵可以喺安全嘅情況安全情況下評估咗係可以加多3-2班，然後先疏咁點人嘅，咁 OK 啦。真係喂唔係喎，實講就真係危險喎。咁你接駁巴士係咪可以安排到咧？其實你可以做，你一架巴士頂你10幾架的士啦，大佬啊唔止，可能10幾架的士唔止添啦。嗱呢啲咧真係其實我都覺得係可以解決、可以傾嘅。譬如咧就我哋呢啲咁普通市民都諗到嘅嘢，大家會覺得就係話可能呢個青馬橋啊、嗰個風啊又會好大啊，你青馬橋你行下邊㗎嘛？係啊，咁你咪喂好多校巴啊，好多旅遊巴啊，我哋你唔好雙層啊，村係啦，我哋村巴啊嗰啲都幫到手㗎嘛。咁你青馬大橋行下層㗎嘛？咁又可以解決幫到手喎，應該係嘛？所以我都話你的士從來唔到，你又從來佢冇講過話的士好危險㗎，不如你唔好嚟啦。唔係啊，快啲嚟，不過冇人肯嚟。係咁同埋咧，你講嗰個保險裏邊咧，其實我哋唔缺錢㗎，即係話如果喺呢個特殊情況、非常時期，係咪成日咁講啊？喂，你政府帶頭去攬呢一個，冇問題㗎，即係等於政府車輛所有都唔使買第三者保險，因為政府包保險㗎。冇錯，即係巴士公司都係。係咯，一樣啫嘛。咁你既然你政府又好，機管局又好，你咁安排嘅話，保險唔係問題嚟嘅，政府係可以包底㗎嘛。係啊，即係但反而的士冇得包底喎，你又唔你咁樣 call 的士嚟，你係咪包佢啲先？你又唔係包佢，咁你又話哇的士太少咋，得個3-4個價，我疏導唔到，我都冇計㗎。喂，你唔可以咁講嘢嘅，大佬。咁嗱，我哋試下去解決個問題，我哋就係話你揾個方方各面嘅單層嘅巴士大把啦，你揾多100架已經好掂啊，分鐘已經，你係俾錢啫嘛，係啊，咁你買咁你起碼疏導，係啊，你咪同啲巴士呢啲校巴公司呢啲村巴公司去傾，喂開 OT 為香港出係咯，一路疏導咁啲啦，咁你起碼你唔好即係你啲嗱，即係你嗰啲嚟到香港好慘喎，真係喺個機場候咗6個鐘、8個鐘，好犀利。好啦，咁再落去咧，頭先我哋淨係講機場呢邊啦。其實我哋頭先咪講到有其他嘅車站有咁嘅問題喎，尤其係荃灣西喎。荃灣西係啦，同埋我知道蓮塘口岸都係啊。係啊，蓮塘口岸係啦，冇錯啦。喂，蓮塘係死嘅喎，因為嗰度你乜都冇㗎，離開晒㗎嘛，乜都冇㗎。即係唔係話好老實，你話就算我行路冇得行嘅根本，你3個鐘都未得啊。係啊，冇得行嘅。好啦，你冇的士嗱本來已經冇鐵路㗎啦。咁你巴士就停晒啦，你唔 call 的士係冇得選擇，係啦，好大件事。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咧，譬如琴日呢個荃灣西呢個問題啦，的士又喺度一埋嚟啊講價嘅嚇，咁跟住咧就係有好多車咧就喺度等屋企人嘅私家車譬如真係冇辦法啦，家長車嚇，真係家長喎嗱，唔係冇啲家長車喎。另外有一啲真係有啲係真係我見到人哋咁嘅情況，試下去疏導喎，即係揸架自己嘅車。你試下疏導嗱，最慘係
你又係嗰句啦，唉，你人哋好心，你又會唔會去搞人咧？嗱，你唔講真，如果你唔收錢又唔係，你收錢又隨時俾人告。係啊。咁我即係好心有陣時真係做壞事好慘喎。係啊。咁你家長車你知啦，你而家好敏感啊！你家長車拉得㗎，大佬，國安法拉得你㗎隨時。即係唔係話淨係收錢。不過唔係接人下。唔係啊！我冇辦法喎，我架車我真係黏咗我哋招牌喺度㗎喎。係咯。我有個招牌喎，當然唔係你當眼地方啦，但係你上車你見到我招牌咁就死啦，係嘛？你唔係咁你。如果我唔收錢係咪死得先？你當年你唔念個招牌出嚟，人哋唔敢上喎，老細。我點知你係咪扮㗎？差佬車扮家長車咁，我咪揦嘢送羊入虎口，唉，真係。不過當年，不過而家過曬㗎啦，唔好講呢啲嘢咯。咁啊係啦，好啦，即係都唔會再發生啦。唔會翻轉頭嘅以前嘅嘢。而家你唔敢啦。少少啦，講埋哇呢排。好似呢一個月嘅情況咧，呢啲天氣情況令到我真係有啲驚嘅喎，揸車係嘛？嗱，琴晚咁樣琴晚我冇吹啊，我上一次黑雨我要出去啊。咁琴晚嗰黑雨都好長時間嘅喎，好似係好長。嗱，我冇認真留意，但係我哋睇波啊係嘛？睇完波之後好似開始。琴晚已經好夜，已經有黑雨。係啊，因為我真係唔係好知。好似唔係3-4點就嚟㗎啦。咁我就瞓咗啦，所以我唔清楚。但係我今次起身都仲係黑雨嘅，都係。因為嗱，琴日場波咪11點半啊，係咯。到2點咁咯，咁但係啲雨好犀利咯，跟住紅雨。我一路唔係一路9點幾10點一路都落緊㗎啦，嗰啲好似黃雨㗎啦，我記得，唔係未黑雨嘅。即係英超頭場嘅時候都好大雨㗎啦。咁啊到今日嘅10點啊，差唔多，即係紅雨，係冇錯，先即係6個鐘以上啊。啊有啊有。咁嗰個情況咧就係哇，今日咧精彩喎，有個紀錄喎，就係。天文台錄到咧就係333.9喎，半日落咗333.9喎，係1884年以來喎。咪即係仲大雨過上次？係咪咁講？唔係佢講個時間啊，佢又玩下啲技巧喎，即係佢係半日啦今次。今次半日就呢個過咗個半日紀錄，咁但係有冇破到上次？但係好似今次嗰個係150年啊嘛，唔講得㗎啦，要150年後先講㗎。今次139年，唔係呢個半日嗰個紀錄係139年，就係150年，即係上次一年啲係嘛？係上次1日。OK。今次係半日嚇，係咪1小時啊？係嘛？哦，OK，嗰個又150啊，154啊，好似啊，唔知啊，1小時150年，150年係嘛？OK。啊咁樣啊，就係咁啦，我哋都。但係好似今次個水浸冇上次咁犀利。係咯。冇上次咁犀利。你魚就係嗱，上次你又黃大仙啊，又唔知邊度水浸，大家都知。但係今次好似冇咁犀利。咩環翠村啊嗰啲。黃大仙中心啊。係咯，中心啊，同埋環翠又係上山頂。甚至乎上次係地鐵都要成條觀塘線有。係啊，因為死緊㗎，因為大家諗下嗰個彩虹啊，你喺彩虹搭個車，你一定知一浸一定係彩虹就冇㗎啦。彩虹同埋上次去到由彩虹浸到黃大仙啫。彩虹一定你飛鵝山嗰度落嚟。獅子山嗰度彩虹浸到一定冇㗎啦。但係上次最嚴重嘅黃大仙。係咯，咁啊嗱都差唔多啦，都係沙田坳道一以上。係嘛？可能係啦，我唔知，因為上次龍翔道浸得好犀利。係啊，咁嗱，會唔會有可能就係上次嗰啲鬆嗰啲啊？應該沖嗰啲泥啊，嗰啲就已經係沖晒啊？呢個我哋評估啦，真係唔知。好啦，喂，我哋講下個題目啦，不如好嘛？好啊。嗱咁咧我哋有我哋嘅支持者咧就好想我哋講下阿發哥呢排講嘅嘢喎。發哥講呢排嘅嘢 ，OK，你講，你又咁咧，原來佢咧就大家知啦嚇，佢捐咗嗰200幾億出嚟㗎啦，已經係如果佢死咗之後，即係咁樣。係講咗嘅，係即係好耐之前嘅事啦。咁咧佢一路即係再睇翻就係我一個普通人嘅，普通嘅人嘅啫。係。咁咧就我嚟嘅時候都係衫褲鞋襪都冇嘅，咁我走嘅時候都唔會有啦。係。即係咁樣。同埋佢無兒無女啦，亦都係一個即係一個因素嚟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值得尊敬嘅地方啦嚇。好早之前我哋都即係佢雖然好低調，但係我哋都知道。佢係從來低調同埋親民，呢個就大家都係公認㗎啦。嗱，但係咧最近咧佢就講咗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就講翻個背景啦。佢就係去一個釜山韓國嗰個電影節，咁咧佢就。好似頒個終身即係類似啲攞獎定係頒獎啊？佢應該攞獎，頒個類似係啲即係業界認許嘅獎，即係終身成就獎定咁上下嗱。實際名我唔記得啦。咁一對佢嘅尊敬嗱，因為阿發哥，如果你知道嘅話咧，20年前喂
真係全個韓國冇人唔識佢嘅，係一套英雄本色，係所有韓國人都真係當佢臥虎藏龍咁咧，係嘛？神嚟嘅根本係，係咁所以阿發哥佢係非常之有地位嘅，呢個係即係當時即係香港電影都有輝煌嘅時候。冇錯。嗱，呢個我哋而家講到就韓國就啲韓劇又好，電影我冚過晒香港啦，呢個冇得講啦。但係當時啊，即係唔好話當時啦，阿發哥去到韓國依然係即係大家都係萬人景仰嘅，呢個即係香港人嘅光榮嚟嘅，呢個都係事實。咁喺個影展嗰度咧，佢就發表咗啲言論嘅，冇錯咁樣。咁佢咧就講到咧，就係喺97年之後咧，香港嘅電影業咧就係已經遇到好多問題㗎啦。係。咁咧嗱，由而家咧仲更加明顯到咧，就係冇得困啊！同韓國已經係落後人哋好耐啦。咁係咩咧？就係最主要咧係香港嘅電影咧，其實係受制於香港政府嘅取態，攞唔攞到嗰個支持。有一啲錢去攞出嚟啦，呢個第一樣啦。係第二樣咧就係話，就算你唔使用政府嘅錢啊，你某啲題材、某啲拍攝方式或者某一啲嘅實景你都唔可以用。係。嗱，如果你要我講㗎，我就講啦。好啦。呢個都唔係重點，呢個唔係重點，最重點第三樣就係話佢講得好白啦，就係話所有劇本都要喺國內唔同部門審批。嗱，審批到真係完，然後你先至可以拍得到。如果唔係呢，你基本上係唔可以喺大陸上畫。咁而佢最大嘅重點就係因為基於係咁嘅話，香港嘅劇本嘅所有創作力係真係扼殺晒嘅。咁所以我講得好白啦，佢就話韓國電影呢幾年咁蓬勃，以前香港都唔錯啦。咁而咁蓬勃。最大點解呢？就係韓國嘅電影有佢嘅創作自由，冇錯。而香港因為要咁樣審批法，就真係已經冇晒佢嗰個創作嘅自由。冇錯啦。咁呢個就係最大韓國電影到呢幾年嘅分別啦。咁嗱呢個咧就係話嗰個自由啦。首先講到啦嚇，咁其實咧做創作一定係講自由。你冇創作冇自由係冇得搞啊！咁係因為限制咗個自由，所以得唔到個支援。嗰樣又唔得，咁咪冇咯，係嘛？就算你唔要支援，你冇。係啦，你都扼殺咗到啊！你拍到你都上唔到啊！除非你淨係想喺香港上，你唔要大陸市場，我淨係要香港市場，或者淨係要外國市場。呢套得。但係下套你就大件事啦，你仲大鑊，咁點搞咧？嗱，好啦，咁我哋又講翻少少啦。嗱，我可以咁講，你有關於共產黨嘅、國民黨嘅、黑警嘅、貪污嘅政治，乜都唔講得，乜都唔講得，或者唔係啊？最都唔止啊，仲唔止呢樣添啊？呢個政治啦，另外有啲鬼怪嘢啊，咩啊？喂，穿越時空又好，咩都好，你想天馬行空係冇可能。好啦，嗱呢啲冇可能啊，因為喂。冇鬼嘅呢個世界，喂咁你扼殺咗好多創作空間喎。嗱好啦，其實咧，你睇韓劇都睇得多，你都會知啦。我哋而家韓劇啊，真係喂天馬行空得好犀利嘅喎。大家唔好以為我哋淨係講電影，其實唔單止係電影啊，就算你電視劇好、舞台劇好，以至於你書刊。你寫書好，你出雜誌好，你音樂創作都好，全部都係要即係就住咯。你驚有問題，即係寫文字仲大鑊啦，文字獄嚟嘅大佬，你寫錯俾人捉到啲字眼，喂覺得你原來係你係咪想咁先？喂好大件事㗎喎，國安法喎，師傅。最後就係連我哋講嘢啊！而家講嘢都搞得就住啦，都係事實。我哋都睇住條線啦，係啊，都要睇住嚟講啦。你估好似以前咩做？唔得㗎啦，冇可能。你乜都冇，我哋話喂，我哋講嘢冇所謂啦。但係如果你喺電影裏邊，你扼殺到個自由，扼殺到咁，你邊有可能有個好嘅作品啊？冇可能。因為其實我哋成日想講咧，嗰個創造咧就係話你係喺一個實際環境裏邊去發展嗰無限嘅空間㗎嘛。係當然。係嘛？真係要咁樣，你先至即係究竟你發展到幾大幾咁有人同意好，冇人同意好，咁先至係即係喺藝術上面喺個呢個發展空間裏邊係即係應該要嘅嘢同埋成就嚟㗎嘛。係。咁但係而家冇咗嘅時候，仲好講咩啦嚇？
冇啊！你個創意俾因為要審查而扼殺晒，你冇可能好似咁韓國咁樣百花齊放，或者佢有個創作自由。嗱，個問題係你冇咗個創作自由，我係 Netflix，我係 Disney，我寧願俾錢韓國，俾錢泰國，俾錢投資去嗰邊，日本去拍電視劇都唔會投資嚟香港。而家你而家好奇怪嘅 Disney 譬如 Netflix 都好咧，全世界。有啲好奇怪嘅國家啲戲你都睇到嘅，印度啊，或者咩比利時啊，或者係啲好丹麥啊嗰啲電視劇都可以喺 Netflix 睇到，而有一啲咧都係Netflix 投資嘅，台灣都有，唯獨是你有冇發覺係香港有冇 Netflix 係投資過香港拍一啲劇啊？係完全冇嘅，咁你點啊？喂，嗱，最近你 Disney 拍嗰套叫做《異能》用咗幾多錢啊？650億韓元拍一套電視劇，係每一650億喎，大佬拍20集喎，平均每集30幾億韓幣拍一集喎。喂，咁你有乜辦法啊？幾多資金可以係？你有咁嘅資金，你真係我寫得最好嘅劇本、最好嘅演員、最好嘅製作，我乜都有得做。你香港喂冇邊個？點做啊？咁你冇得怪㗎啦，真係。喂，有冇印象咧？好似1年半年前咧，曾經係想抄家追翻以前咩黑夜之城嗰鋪啊，嗰以前喺度拍嗰啲嘢都話可以拉得啊，可以對我哋有影響，話唔係啩？係啊。咁樣去追翻3代。咁點算啊？喂，咁今日咧，基本上我哋都係係咁呻啦。係啊。咁希望咧就首先係嗰個天氣先啦。希望快啲過咗今年先，好啦夠啦唔好你又再嚟黑雨，又再嚟咁呢個控制唔到嘅，係嘛？係。希望啦，咁裝香就裝香啦求神拜佛嗰啲啦或者係求上天庇佑嗰啲啦。咁另外真係有好多問題會跟住出現。香港你嗰個財政預算啊，嗰個儲備啊，而家好多人都會擔心㗎喎。係啊，因為而家嗰個儲備跌得好犀利啊，你冇辦法咯喎。你個賣地又唔得股市又印花稅又唔得，跟住嗰個 IPO 又唔得嚟上市嗰啲又唔得，咁點搞咧？係咯。咁講到話我哋唔怕價掂價，有背後有大力支持啊，希望係咁啦。唉，我都唔識講。OK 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咯喎。係咯，呢個打風嘅係咯，打風嘅日子。我呢翻屋企睇下屋企啊，又。係啦，係嘛？睇下你嘅船喎，會唔會有啲問題喎？應該就冇嘢睇咗㗎啦。睇咗落，咁得啦。OK，咁好啦，今日到此為止，我哋下次講第啲新嘅題目啦。好啦，OK。希望大家多啲參與，多謝各位。OK，好多謝大家。